Hello，歡迎返到嚟幫得就幫 channel。嚟到淘寶分享嘅第5集呢，今日就同大家講下最近我發現淘寶上面有一啲嘅小物件係可以大大提升我哋幸福感啦，亦都更加令到我哋日常生活更加方便同埋更加舒適嘅。如果你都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第一樣要介紹就係呢個抽繩嘅垃圾袋，佢真係超級衛生同埋方便啊，令到我呢唔再討厭攞垃圾出去抌啦。除咗白色同埋粉紅色都有其他嘅顏色嘅，咁你見到啦，打開之後呢，我好大力咁樣去掹佢呢，係好結實嘅，就算係我嘅手指都已經用力用到震啊，都見到佢係唔會穿嘅，所以見到佢係好硬淨啦。咁當然佢都會有唔同嘅尺寸俾大家揀翻啦。咁我自己買嘅呢，就係55cm 以上嘅呢個 size。咁你見到啦，如果呢垃圾裝滿咗之後呢，你只需要簡單咁樣去拉一拉佢條繩呢，咁佢個開口位就會閂埋咗咯，就唔使咗好似以前咁樣要綁個結綁實佢攞去垃圾房啦。亦都因為呢樣嘢呢，令到我更加願意去處理垃圾袋咯。跟住要介紹嘅呢，就係電線嘅繞線器啊，咁你見到啦，用咗呢個繞線器之後呢，啲線係好整齊咁樣依附喺嗰個電器旁邊啦，同埋你見到佢嗰個嘅膠條呢，係勁容易去拎出嚟再切翻落去，完全唔覺得係困難嘅事情。除咗啱啱個風扇呢，咁我呢個吸塵機我都係有呢一條滴滴噔噔嘅線嘅，咁用咗呢一個繞線器之後呢，真係令到我唔需要就好似以前咁樣條線呢會翹晒啊、打晒結咁樣啦，咁只需要用呢個嘅雙面膠貼住佢，咁就可以非常之穩陣咁樣去整理好啲線啦。之後呢一樣呢都係充電線嘅法寶啊！咁我以前都有買過啲膠粒咁嘅嘢去固定呢啲充電線嘅，但係個效果就唔係咁好。而我要推介呢一款嘅磁吸係因為呢，佢係可以俾你更換你嗰啲嘅叉電線嘅位置啦，而且佢真係黐得好穩陣嘅。咁佢中間呢又好順暢咁俾你掹長掹短啊，所以呢，建議大家都買幾粒放喺你嘅床頭，方便大家去叉電用啊嘛。咁大家都知道咧，我住緊嘅地方係一個小窩居啦，遇到呢一個嘅可以伸縮嘅衣架呢，簡直係我哋嘅救星啊！因為佢係大大咁樣幫我哋慳到位之餘呢，又可以晾到一啲被啊、床單呢啲咁大面積嘅實用嘅一個工具。咁你見到佢就有呢個防風嘅設計啦，可以夾實啦，亦都可以就咁掛啦，而且呢，佢喺呢一個嘅兩邊咧都有個固定嘅夾嘅，所以你可以好安穩咁樣去晾你啲被啦。咁啊，伸縮幾長幾短呢，即係任你調教啦。咁啊，打開收埋都係極之方便嘅，同埋佢嘅用料呢，我都覺得好高質咯。跟住要介紹嘅嘢呢，就係要介紹俾一啲長期都受到耳窿痕癢困擾嘅朋友啊。咁佢嘅名叫做紅霉素軟膏啦，佢係一種好常用嘅外用抗生素藥膏。咁佢呢就主要係醫治一啲由敏感細菌引起嘅一啲皮膚感染啦。咁好似我呢個耳窿痕癢嘅問題呢，我相信都係因為以前戴咗一啲唔係幾好嘅耳環，導致佢有啲細菌一路都喺耳仔入邊。咁我一路都唔知嘅，就算我去買一啲幾千蚊嘅耳環去戴呢，都係仍然有呢個痕癢嘅問題，令到我戴唔到耳環啦。咁直至我喺上網見到有人用呢一隻嘅軟膏呢，係可以解決到個痕癢問題喎。咁所以我就買咗翻嚟試啦。咁你只需要將個耳環呢，用消毒紙巾清潔乾淨，跟住呢再揩一揩呢一支嘅藥膏啦。咁你再戴喺你個耳環入邊呢，基本上第5次開始呢，就唔會再有痕嘅感覺啦。咁而我而家呢，都係長期會帶住呢一支藥膏跟我去旅行嘅啦，因為你唔知道突然間會唔會又痕翻噶嘛。而佢都係好細一支，非常之方便攜帶。有咗佢之後呢，我而家嘅耳仔呢，戴咩耳環都得咯。咁當然都係建議大家呢，先諮詢你哋嘅醫生嘅意見，去確定你嘅耳窿痕癢嘅確切原因，去用翻適當嘅藥物會更好啦。然之後要介紹嘅就係浴室用嘅防滑貼啊。咁當然啦，我哋嘅安全呢都要由呢啲細節開始做起嘅。咁以前呢，我都有買過一啲防滑氈係好大塊嘅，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會發毛，你又要定期清潔，係好煩嘅。自從我買咗呢一隻嘅防滑貼之後呢，佢係做到防滑嘅功效之餘，亦都可以無痕咁滯啦，你睇唔到佢嘅存在啦。
但係佢又可以防止到你喺咁濕滑嘅廁所入邊跣親喎。所以呢一個係又美觀又唔會發毛，長期使用又平嘅一個超實用工具啊！跟住我要分享嘅呢，就係個多功能嘅掛架，咁呢一個呢，我就用咗嚟掛帽嘅。咁相信大家如果係戴帽嘅人呢，都一定唔止一頂帽噶啦，而一頂帽都好牙擦噶嘛。咁買咗呢一個架之後呢，就可以搭埋你啲帽啦，跟住佔好細嘅空間嚟到去收納好佢哋。而另外呢，我都用佢嚟到掛我嗰啲嘅髮帶啊，同埋紮邊帶啊，所以可以好整齊咁樣去處理我呢啲嘅物件，保持空間整潔咯。跟住要介紹嘅呢，就係減肥一物啊，就係呢個小型煮蛋神器啦。咁無論你係想早餐快速煮一隻蛋啦，定係溏心蛋，你都係可以用呢一個小型煮蛋器幫你嘅。咁佢操作非常簡單啦，就係加入適量嘅水，擺入雞蛋，跟住呢，你就插電。等呢個嘅紅燈轉成綠燈呢，你就可以完成個煮蛋過程噶啦。咁佢體積非常細啦，又唔會佔你廚房咁大嘅空間，無論係宿舍啊定係你辦公室啊都可以用咯。所以我非常之推薦一啲平時只係會煮一粒蛋嘅朋友仔用啦。以上我介紹嘅每一款呢，都係生活嘅小幫手，令到我哋可以更加輕鬆同埋更加愉快嘅。唔知邊一樣嘢可以燒到你呢？而且佢哋每一樣嘢都係好平㗎咋。希望呢今日呢條片真係幫到大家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